我係一個好怕着裙嘅人，唯獨呢一次我拒絕唔到，因為新娘係我人生中第一個愛上嘅人。其實咧，對人有感情係好事嚟嘅，不過就唔好咁早啦。咁不如嚟試下中意一啲人哋唔俾你中意嘅嘢咯。男嘅攬嗰條腰啦。例如咧，我啊，上到大學咧，你好快就會唔記得我噶啦。你中意女人噶嘛？係啊，個女咪遺傳晒你咯。其實老豆唔係介意你同女仔玩啊，其實老豆都中意同女仔玩嘅，係咪？佢哋唔中意同我玩啫嘛。咁呢啲 confuse 喺女校裏邊，成日都會有噶啦。咁可能係錯覺咧。你心啫，我都唔明。只要你中意我，我中意你，呢個世界有咩係我哋解決唔到嘅啫？3月，跟我去美國啦。我拍拖嘅係男仔。我和你心月並無任何親密關係。如果你想玩男朋友咧，記住揾我。如果我哋30歲都仲係自己一個人嘅話，我哋結婚啦！你覺得我哋中學嗰段係咪愛情啊？